好，又嚟到淘多多總店，同大家睇下呢期有啲咩抵買嘢先。揾咗呢部新嘅吸塵機，嚟車用又得，無線㗎，都包埋咁多個配件，可以吸可以吹嘅。另外呢款筋膜槍而家都係賣緊38蚊，佢有4個頭可以更換，或有5個速度嘅，都係賣緊38蚊。睇特價優惠啦！嗰啲你樓上睇下有冇？水蜜桃啦，1公嘅水蜜桃啦，100蚊就已經有4個啦。跟住我哋仲有好靚嘅日本水晶梨，呢個水蜜桃一定要推介佢。日本鳥取嘅水晶梨啦，我哋係100蚊有4個。如果你出邊買呢，通常呢你冇70-80蚊2個，你都買唔到。但係喺我哋呢一度呢，淘多多呢，100蚊就已經有4個日本鳥取嘅水晶梨。呢個就係真心推介，又甜又多汁。我哋而家做緊一個特價優惠啦，而家呢個時間呢，6點後呢，我哋其實呢就係賣20蚊一包嘅。咁如果你早少少嚟呢，我哋就賣25蚊，但係你6點後呢，我哋通常都係做20蚊，有一個大優惠，20蚊就已經有一包香甜嘅提子啦，又甜又多汁又脆，呢一個真心推介，我自己成日都食嘅。火龍果咧係又甜又多汁又飽滿啦，咁我哋都係賣20蚊，已經有4個啦。呢個咧每次翻嚟咧就係好快就會賣晒啊！我哋今日點解會仲有呢個鐘數仲有少少剩咧？就係因為我哋今日晏咗翻貨啫。如果你早嚟嘅話咧，你仲可以揀到啲再大粒啲嘅添。推介呢個紅肉火龍果啊，20蚊有4個。另外呢款南非嘅蜜柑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有7個。另外呢款紅富士蘋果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5蚊有成8個。呢款一條裡面有12包嘅紙巾啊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呢款大大包嘅廚房濕巾，裏面係有100張嘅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呢款大大包嘅黑松露火腿梳打餅乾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有一包。呢款一大條，裏面有4包嘅4層抽紙啊，而家都係賣緊12蚊。呢款大大塊摸落去好舒服嘅記憶棉坐墊，而家都係賣緊28蚊。
款大大張雙人嘅毛氈啊，而家都係賣緊28蚊。得50粒喎呢隻。另外呢款雙人嘅夏日蠶絲被啊，而家都係賣緊58蚊。呢款大大塊摸落好舒服嘅大浴巾，而家都係賣緊20蚊。呢款一 pack 裏面有2條吸水力強嘅毛巾仔，而家都係賣緊8蚊。呢款一 pack 裏面有3對嘅女裝短襪啊，而家都係賣緊9蚊。另外呢款一 pack 裏面有3對嘅男裝長襪啊，而家都係賣緊9蚊。呢款大大個2萬 mAh 支援到22.5瓦充電嘅充電寶，而家都係賣緊49蚊。另外呢款又係2萬 mAh 自帶線嘅充電寶啊，而家都係賣緊49蚊。一聽日我同佢翻嘢喎，冇事嘅，你忍得住嘅。另外呢款膠囊款嘅充電寶啊，都係5000 mAh 嘅，而家都係賣緊25蚊。呢款真無線嘅藍牙耳機，而家都係賣緊45蚊。小心啊！就喺你後面，繞過3個絲網呢個，3個絲。我呢隻啊？係啊，再得喎。我15翻嚟啦。15翻嚟，下次再得嚟就嚟啦，又。再買個啦，咁就。係過嚟第一。喺呢個位置幫大家影下啲保健貼俾大家睇睇啊！另外喺呢個位置幫大家影下啲帆布袋俾大家睇睇。
呢款一盒裡面有50個嘅口罩，一盒係賣緊18蚊，而兩盒係賣緊30蚊。呢款摺疊款嘅鞋盒而家賣緊20蚊有一個。